演咧係一個現代舞嚟㗎。佢哋咧喺第61屆學校嘅舞蹈節咧係榮獲咗甲級獎。咁有3個獎嘅，第一個咧就係乙級獎，第二個咧就係甲級獎，已經差唔多咧，可能有10幾隊啦，先得1、2隊有甲級獎。最後最犀利咧就係優等獎。咁優等獎咧等同於可能40-50隊裏面先有1隊。咁所以我哋學校咧今年啦，其實係表現得非常好啦，非常好。咁我哋咧見到，而且咧我哋因為我哋有啲1年級、2年級學生，但係我哋都照參加咧高小組喎，即是話同佢比賽嗰啲同學咧，其實全部都係4至6年級，而我哋就1至6年級，所以咧佢哋好犀利㗎嚇。咁我哋都俾啲掌聲佢哋先，係。好啦，啲同學咧，我哋喺佢哋準備嘅時候啦，咁我介紹下佢哋跳呢個曲目咯喎。佢哋跳呢個曲目咧叫做讓快樂感染你。意思係乜嘢咧？當你感到咧生活咧好黑白顏色講枯燥乏味啊，好悶嘅時間咧，你總會揾到有啲咧嘢啦，譬如一啲彩色嘅色彩啦，令到你會開心翻啦，感染翻你啦，開心翻啦。咁所以一陣間咧，你會睇到佢哋嘅舞蹈嗰個意境咧，就係點解嗰一頭會有啲黑色、白色，同埋啲音樂咧，好似沉鬱啲嘅節奏㗎啦。但係去到中間咧，就會有呢啲輕快啦，同埋有啲顏色嘅彩帶咧，其實嘅意境就係感覺到好黑白啦、枯燥啦、孤單。突然間有啲朋友啦，帶嚟一啲歡樂，帶嚟一啲彩色咁樣。好啦，咁我哋準備好未啊？好，你哋都試掌聲佢哋。好啦，我哋準備好。
哋俾啲掌聲佢哋啦。我哋出嚟啦，你一齊出嚟啦！好啦，你會睇到啦，我哋唔單止淨係高年級嘅，其實仲有低年級嘅同學啦，佢哋都好努力去每個星期六咧都練習嘅喎。咁睇到咧喺觀眾咧，如果你有興趣學粵語冇嘅同學咧，其實你會知道啦，譬如你可以星期六咧係參加呢個電台讀班一齊去表演嘅喎。我哋最後俾一次掌聲，多謝你哋一個好精彩嘅表演啦！今日其實好曬啊！你見到阿龍海前擘唔大對眼啊，係啊！我哋安排咧專登調翻轉，原本應該呢邊跳，觀眾喺呢邊望就會好啲，不過唔想你哋曬，所以佢哋就曬啦，辛苦佢哋啦！我俾一次掌聲佢哋。